義賣，義賣，義賣。Beri apa pada yang paling sedap dari lepas kita. Hasil tontonan hari ini semua akan diteruskan ke 9 sekolah Tionghoa. Anak saya juga bersekolah di sekolah Tionghoa. Ramai orang merayu hantar anak mereka ke sekolah Tionghoa juga. Kami tiada tanah untuk sekolah. Pelajar turun, guru tiada dapat gaji. Karena itu, PIBG dan lembaga sekolah mengadakan corak amal untuk mencari tanah. Mari, kita sama-sama selamatkan sekolah Tionghoa. 我哋葉金會疑犯支持獨中義賣。阿強啊，你睇今日海鮮幾靚啊！其實啊，我哋巴生入門嘅疑犯係獨中嘅畢業生。我哋知道獨中面對財政困難，我哋飲水思源，我哋更加響應慈善大抗家100萬基金籌款號召，有錢出錢，有力出力，我哋唔要獨中倒閉啊！仲有阿強啊，我睇住你帶住班獨中生挨家逐戶兜售番梘，將義賣嘅收入全部捐俾獨中。最後，我阿 Lee 代表巴塞所有疑犯宣布，會將義賣嘅收入全部捐晒俾獨中。Kalian welcome Ahmad untuk local Mutia Hairstyle Winter Period, OK 㗎？唔要，好似平時咁剪就得啦。Sherry，係啊，我要多謝你兩位啊！當我一提起幫獨立中學籌款，你哋二話不說就答應咗啦。係啊，剪頭髮唔係剪就係睇光頭㗎啦，舉手之勞啫。唔係咁講嘅，你兩位有情有義，簡直就係江湖救急啊！飛龍哥，你嘅頭髮咁短，我都冇咩款頭俾你嘅喎。不如咁咧，我幫你成頭刮光你好唔好啊？好啊，閒時都冇幾條毛，支持獨中冇問題啦。好啊，仲有你嘅眼眉，我都一齊幫你剃咗係啦，好唔好啊？剃我眼眉，你試下。講笑啫，飛龍哥，我邊度咁啊？以你咁嘅身份，我唔敢。Murinda Winter， 你睇下得唔得啊？可以啊。Adidas number one girl。
朋友出差真濟行，我相信真濟人喜歡食糖水嘅。今年的義賣啊，我哋大家特別做一個糖水，希望大家有類出嚟，到下種華文當中啊！哇，都係十碗，好，感謝感謝。嚟，雲吞麵啊！平日食雲吞麵係為咗飽肚，今日食雲吞麵係為咗扮學堂啊！請大家多啲支持下啦！唉，其實我哋啲檔口仔邊有本錢做義賣啦？好多謝麵廠係肯贊助啲麵俾我，咁我哋齊又可以為獨中出一分力啦！嚟，皮脆肉滑，好靚怡寶海南雞飯啊！今日義賣夠獨中，大家又有得食有得出一份力嚟辦學堂，你話幾好啊？唉，我哋下一代有書讀啦！我都知道今日咁嘅時勢的而且確好複雜啊！哎呀，我哋啲小販仔邊度敢做義賣啦？既然嗰個大有錢佬已經出咗10萬蚊嚟救獨中喎，我哋啲小生意仔你使乜驚啊？小妹妹，你還要一碗啊？來，好，水撈麵，我玲姐，今日咁遲啊？係啊，今日好多人啊！我可以車㗎啦，坐啦。好啦。唉，今晚咧講到話義昌救獨中啊，個個都非常之熱心啊！咁今晚籌到幾多啊？好開心啊！籌到差唔多1萬蚊啊！咁多啊！哎呀，小心啊，熊仔！係咧，你哋的士工會今日成績點啊？託你個福啊！我有好多客仔支持你，我哋都籌到好多啊！係啊，咁就好啦。玲姐到啦。好啊，熊仔，今日嘅籌款你一齊同我攞交上去中心度好唔好啊？好啊。嗱，今日出咗糧，好一齊去埋佢啦！你真係有心嘅啫。
表姐，唔好意思，今日遲到咗，今日好多人搭車啊。行啦，好啊，阿強啊，係啊我星爺啊，成晚對新嚟嘅小姐要手要腳啊，正衰人嚟㗎。表姐，行情唔好，揾食艱難，你咪忍下咯。仲有啊，我星爺係惡人嚟㗎，你惹佢唔起㗎，你咪強出頭啊！我知啊，冇辦法啦，揾食艱難啊，唯有忍咯。係咯，點解今日咁多人搭車嘅呢？哦，今日我哋三輪車工會為讀中籌款啊嘛。我哋三輪車夫啊，粗人一個，讀書唔多，但係我哋都知道母語教育係好重要嘅。我哋唔似有錢人咁樣可以捐1萬幾千，但係1分幾毫，蝕啲差啲唔見，我哋一定幫讀中渡過難關嘅。到啦，表姐，你哋真係有心啊！呢筆錢就捐俾讀中啦。咁多，表姐，多謝你。係，小姐有咩幫到你啊？我想睇1元，好啊，你請坐。你睇下。好啊。你事業唔錯，仲有些少橫財添。我都同你講我要睇1元咯，你同我講咩橫財？錢我大把啦。我而家好想知道我嘅姻緣啊！幫我睇過。頭先嗰2句係贈送俾你嘅，睇過。你情路就有啲坎坷，姻緣就比較難成啦。又係咁樣講？唔通我今年又嫁唔出？咁有冇得解啊？咁啊，咁就要靠你自己啦。我識得靠我自己，仲使嚟揾你嘅？點解啊？所謂有花堪折直須絕，莫待無花空折枝。你明唔明解啊？唔明啊！講嚟講去都係個三篤皮。睇你都唔明㗎啦。俾翻個利是你啦。今日啲收入全部係捐俾讀中嘅。捐咩話？捐俾讀中。讀中？讀咩嘅？讀中就係以華文教學嘅獨立中學，因為政府冇津貼，啲學生就越嚟越少，連先生都冇糧出啊！仲有啲咁嘅事㗎？事實擺明咁啦。呢度我全部啲錢，蘇媽幫我捐晒俾讀中啊！好人一生平安，你一定會遇見真愛，幸福快樂。我就係中意聽呢句啦。你1主公，2主公，3主公，家屬打嚟。呢個係我哋家屬少少心意，全部捐俾讀中。